曲啦，大家覺得好唔好啊？咁 Memo 你識唱咩歌啊？關心妍嘅放生。好，咁我哋睇 Memo。請大家多多指教。選埋細細嚿擺入一個窿入邊咯。係啦，我就得接埋條蛇。咁大家就屈唔成算㗎啦，唔嗌最緊要嗰樣嘢㗎啦。咁唔嗌我哋就大家最重要係要聽啲咩啊？齊啲啦！佢哋話要傾傾喎。自自站。
咁佢哋諗緊，你哋又唔嗌，咁俾我都唔唱啦，係咪先？大聲啲啊！有結果啦，就係佢我哋最新嘅一首新歌，陸家首播嘅，仲未錄嘅，叫做《渺小的我》。好，我哋有請 Trail。大家俾啲掌聲佢哋啦！呢首歌咧，佢哋琴日先至練㗎咋。好辛苦啊！真係，琴日搞掂，今日就 show 俾我哋日夫嘅歌唱比賽啦！真係。所以佢哋話陸家首播咪咁解咯，大家不如再俾多次掌聲，多謝 Queen 咁幫我哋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。